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由華創聯行特輯，有關於裝修嘅視頻，終於有關華發灣仔1號嘅視頻咧，即將咧進行交付噶啦。咁啊，好開心。首先我哋同大家賣關子先啊。咁其實好多觀眾有問我 Snow， 你知唔知點解？每個公司咧都會做好多裝修片嘅，咁佢哋拍開都係啲麻甩佬嚟嘅啊。咁啊，各種類型嘅男性啦嚇，咁好少有咧。就大家都好羨慕呢度啦，永遠都會有靚女陪我一齊嘅啊！咁啊，係到底我哋公司喺選擇設計師嘅呢個招聘上，會唔會有啲以貌取人咧？咁啊，今次咧我哋好開心啦，可以同我哋嘅設計師 Snow 咧，同大家一齊分享啦，有關於華發灣仔1號咧第一間拎出嚟俾大家做展示嘅單位，同大家打個招呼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Snow。係啦 ，Snow SNOW 啊，咁啊 Snow 咧就喺我哋灣仔依家應該係完咗第幾單呢個？呢個第二單。第二單係啦，咁我哋咧其實會show 翻到而家為止啦，珠海嘅華發灣仔1號啦，我哋應該係做咗落地嘅係有4間半嚇，咁就嚟緊即將完工嘅都比較多㗎啦，咁所以今年大家會見到好多關於我哋喺華發灣仔1號嘅一啲設計分享啦，同埋有啲關於係別墅產品嘅一啲分享喺入邊嘅。嗱，咁 Snow 首先咧，呢個單位係成個盤最細嘅一個積啦，113 4房2廳2廁。咁當然啦，我哋喺拎到呢個單位嘅開則嘅時候，其實你嘅初感覺係點啊？第一感覺咩？個客餐廳有啲細，因為客餐廳細，係跟住房間會比較偏多少少。所以就會覺得如果可以唔用最好就拆晒佢咁解。係OK 嗱，咁啊當然啦，我哋都好感激我哋嘅業主朋友啦，又肯願意俾緊到我哋做拍攝啦。第二個亦都俾好高嘅容量同埋彈性。自主性俾到我哋啊，咁我哋都可以喺早期咧可以暢所欲言嚇。咁好啦，咁啊我哋唔好多講啦，我哋先從門口開始同大家逐步拆解翻今次呢個裝修嘅定案先嚇。好啦，咁其實113咧就主要喺1、2、3、4座啦。咁我哋依家身處嘅係一個第4座嘅單位啦。嗱，咁首先咧嚟到第4座邊位咧？其實呢一間113嘅呢個入戶嘅呢個空間咧，唔知點解我係覺得特別大，可能因為窗大。係啊，咁業主有冇提出過喺呢個地方做啲咩咧？本身本身想做個鞋櫃嘅，但係如果做咗個鞋櫃個深度咧要做到35嘅話，就會有啲窄。哦，覺得會窄。係嚇，呢度咧其實我見到有啲香港朋友啊，喺呢度咧其實做咗個小型嘅吸煙區，你知唔知道？嗰啲有窗嘅 ，OK， 咁吸煙區，或者咧就呢邊其實做鞋櫃咧，佢可以好多花款可以做，因為正面都有一幅冇設備嘅緊牆啊，呢個地方係高啲嘅。咁大家呢見到呢個 L shape 嘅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幫你進行咗好多嘅儲物啦。咁當然呢個業主可能佢未必需要啦，所以我哋係冇做呢個空間喺呢度嘅嚇。咁入門嘅第一空間咧，我唔記得大家仲記唔記得嚇？咁我同 Snow 會同大家做一啲 reminder 啦。呢個空間入以前交付嘅時候咧，呢個地方係個窗台嚟。原本交付係有個窗台，跟住又有個鞋櫃。係啦，咁咧我有冇記錯？個鞋櫃本身就喺呢上面咧，定係喺正面嘅？側面嘅。咁大家見到啦，佢本身嘅呢個空間咧，我哋缺咗啲乜嘢？嗱，我哋筒燈係本身有㗎啦。嗱，呢盞燈同埋呢盞燈咧係有嘅，但係我哋覺得以前嗰個入門咧，我哋會見到有一種面壁嘅感覺。我哋好多觀眾朋友就話：喂，唔係喎，呢度走入邊好黑啊，而且面壁啊，所以我哋會活化第一眼見到呢個空間，我哋變咗個玄關。咁我哋喺設計嘅分享上，首先限制住我哋嘅就可能係精裝嘅顏色啦。咁業主一開始點樣表達咧？佢係想將門板嗰啲全部都換晒佢，因為佢想做係意式。意式係簡約嘅。係因為佢原本灣仔嗰邊交付咧係偏黃色，係影木嘅。如果係做意式嘅話，就唔係比較淡。所以我哋基本上通睇咧，基本上除咗廁所內部啦，我哋見唔到我哋交付嘅顏色噶啦嚇。咁呢個空間嚟講咧，我哋會加咗2處嘅光源啦。第一個大家見到嘅就係面前嘅呢一部分嚇。咁呢邊咧，我哋做咗個隱藏燈，係收咗喺入邊嘅。咁呢個其實都算係一個主光源嚟嘅，因為呢地方唔想佢呢幅牆咁黑啊。第二個咧就係我見到其實呢一隻係咩材料嚟嘅？硬板嚟嘅，係板嚟嘅嚇。咁我哋之前有好多觀眾有提及過問題咧，就係因為硬板佢比大理石咧係硬度係硬好多，但係佢好脆嘅。呢啲弧形點做咧？做咗個熱彎工藝，做咗熱彎嘅工藝。我哋可唔可以大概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熱彎工藝嘅成熟度？而家市場上係高唔高？高嘅都高嘅，因為係睇工廠嘅
精細度咯，因為我哋工廠嘅精細度都 OK 嘅，所以做嗰個熱彎基本都冇咩問題。係嗱，我哋分享過好多我哋公司做弧形嘅優勢啦。咁呢個我覺得係橫平豎直，我自己都比較滿意嘅，因為我哋首先第一感覺上啦，唔想有碰痕啦，同埋一個弧形順唔順暢啦，大家攞個手從上摸到落底，有冇波浪啊？知道佢順唔順啊？咁呢個好明顯係好舒服嘅冇嘅嚇。咁第二個咧，次光源啦，我哋做咗喺呢度。咁呢一種壁燈嘅構造咧，係其實喺意式入邊好多啦，喺意式入邊好多嘅。咁呢度咧，我見到係岩板嚟嘅，咁其實岩板喺鏡頭入邊咧，佢同石嘅質感咧係非常接近嘅啦。我諗有95%嘅。咁選呢個岩板之前，有冇提過建議係用呢一種光面嘅，定係用翻啲啞光式嘅嗰啲岩板咧？有冇？冇，因為點解咁問咧？我自己咧，因為我中意石啦嚇，我對石嘅要求好高嘅。點解？因為我自己覺得石對光源咧，佢會有一種吸收嘅作用，但係岩板冇嘅。岩板無論你係用光面嘅，或者係啞光面嘅，其實佢都係反光得比較犀利。我中意石，因為石佢本身嗰個，因為石係天然嘅嘛。咁石咧，佢本身呢一塊石入邊嗰啲你肉眼睇唔到嘅窿啊，即係啲石孔啊，會比較多啲。其實佢哋係會有一啲光源吸收嘅作用。咁食咗光咧，我覺得嗰個石出嚟嘅質感咧就會有一種漸變嘅感覺。咁我自己會對呢方面要求高。咁呢邊大家見到 Snow 其實佢係護牆板顏色揀得好好啦。意式嘅核心就中式啦。所以呢個色我覺得係其實我開始睇 sample 我有啲驚，因為我覺得好紅啊。我覺得偏紅啊。但係初步睇嘅話，我覺得又真係 OK。尤其是我哋見到，由於呢邊做到弧形啦，咁呢邊我哋想做翻啲搭配啦，所以佢呢個護牆板做咗個弧形嘅收尾嘅，然之後再冚成個。呢個我哋門套落去，咁佢一體化就會好舒服咯，係啦，就唔會覺得係分開咗兩件事嘅。OK，嗱咁呢個係設計3房啦，咁我第一間房應該喺呢度，應該係呢度，我哋第一間房。咁呢個第一間房，呢間房就我初步睇會跟翻我哋出邊所有嘅 design 啦。咁呢間房係113嘅呢個弧入邊最細嘅一間房，最細嘅。咁呢間房咧就朝北面啦，所以呢邊咧其實就係業主預留咗一間房攞嚟做榻榻米。問題嚟啦，如果唔做榻榻米，我哋可以最大擺幾大嘅床？最大都係米半會最好啲。米半最好。咁仲坐唔坐啲人？如果擺米半嘅話，可以。其實而家呢個就係擺米半嘅，佢係利用咗嗰個天窗。利用咗60公分。係。OK， 如果唔我唔中意嘅話，咁我一定要保留翻個窗台，我可以最大擺幾大嘅床？都係米半會好啲，如果米8嘅話就會擺到你門口嗰個位置。冇錯啦，就閂唔到門啦。所以大家記得嚇，113咧第一間房咧，如果唔想利用窗台嘅情況之下，最大擺米半。咁即係 queen size 啦，去唔到傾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度就係我哋用咗好多啦，我哋用呢種摺疊嘅書台啦。咁大家又想慳腳位，又想整潔，咁最好就係用呢一種燙到盡嘅。咁呢度就一體化就會舒服啲咯。因為老實講，好多觀眾朋友就算叫我哋做咗書台之後，都好少用得到。OK。好啦，呢度咧就 Snow 我哋會見到一個問題啦。喺最早交付嘅時候，呢條走廊就係又長又窄嘅，所以每一個可能翻到屋企或者當時睇樓嘅朋友都會覺得咧，就係個餐廳位同埋個客廳好細。咁呢度嘅優化，業主點解會同意你又幫咗間房？因為佢想都會保留翻一個客房，因為驚啲朋友過嚟住啊，跟住就會話打咗呢幅床佢，跟住呢幅床都打咗佢，跟住做個半開放式嘅。呢個到時會唔會擺床定係齋書房？齋書房都得，會擺床就係嗰啲摺疊床。OK，嗱呢個空間我哋係中意嘅，因為咧首先呢一邊嘅自然光源係強嘅，呢邊西南位嚟嘅，我哋雖然冇開窗。咁呢邊西南位咧，我哋為咗另一條走廊咧唔好咁長，因為條走廊到廳為止咧有4米半，4米半係一個113嘅單位入邊係要面向2間房加個廁所，呢個走廊就好長又黑，所以我哋咧就建議當時業主咧就打開咗呢個空間咁令到一入屋咧，我哋嘅走廊好短，走廊而家嘅長度只有2.7米，咁剩低嘅呢一個客廳嘅呢個闊度咧就會好舒服啦。並且呢一邊由於全部都係西南向，所以個全天嘅採光都會好理想。咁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做到好多種類似嘅呢一種設計啦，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書房啦。咁初步我一直以為其實已經係做咗個書台喺度，因為我自己對書台嚟講係即係書房嚟講，我自己係有一定嘅追求喺呢入邊嘅。咁呢度咧就嗱我哋啱啱講到啦，業主中意意式啦。咁佢精裝嘅時候，我哋又想冇嘥嘢啦，盡量保留咗現場嘅一啲嘢啦。咁現場限定咗
意識入邊一啲元素，例如深灰，我覺得佢限定咗，因為我哋見到啲不鏽鋼嘅鋁合金嘅構件，全部都係深灰啦，廚房係深灰啦，所以剩低俾我哋揀咧，俾 Snow 揀咧，就只有棕色同埋黑色。你只可以用呢兩種，咁為咗令到成間意識嘅呢個單位入邊唔好太過於複雜，咁我自己會見到喺選材上咧都業主好有眼光啦，咁亦都 buy 你嘅即係選擇啦。我睇翻呢一幅櫃啦，嗱定製櫃冇乜特別好講嘅嚇，咁我哋講一講材料。首先就係我自己好中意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首先你呢個木色我覺得揀得係舒服嘅。第二個咧就係呢個門板啊，用玻璃，並且咧我哋見到邊呢啲咧係香檳金色嘅。香檳金咧有4到5隻，有好土嘅。當其時揀話香檳金，其實我自己都幾驚。呢個香檳咧就我自己覺得好嘅地方咩？佢同呢個木嘅顏色咧係好接近，係好襯，係好襯嘅，真係好好襯嘅。我即係大部分以前嘅定製咧，或者定製或者一啲定製家居嘅師傅咧，佢為咗唔好出錯，如果我哋揀咗呢一組趟門咧，我哋見到係槍灰色喎，咁啊簡單啲啦。咁呢啲我用翻槍灰色，或者呢邊用黑波、灰波或者黑波。咁灰波同黑波就係市面上經常我哋會用到啦，意式經常用，我自己屋企都係，但係好大膽啊，用咗一啲拉絲一啲金紋喺入邊啊。咁呢一隻板我本身今日想拎嚟，我又唔記得咗啊。我 sample 我哋嗰啲公司都有個，咁呢個色搭就成幅就好舒服啊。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嘅。OK， 咁我又多個問題啦。咁呢度咧，大家見到咧，我哋個趟門拉翻嚟咧，佢係完全透光唔透明嘅。咁就係磨砂玻璃啦。咁喺選呢一幅玻璃嘅時候咧，我自己可能大膽啲，我可能會比較中意長虹玻璃嗰種條紋嘅。係，但係個客咧就係諗住如果後期即係有因為我要瞓人。我明啊，係冇錯。OK， 啱啊。如果係即係需要有人瞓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可能會私隱性會高啲。係啦 ，good。咁第二個咧就係睇提問啦。呢一幅牆冷氣機位有冇改動過？冇改動過。咁即係我哋大概理解咧，就係按照翻而家嗰啲 design 嚟講，我哋原先幅牆咧就真係喺呢個趟門嘅位置。所以我哋嘅回風口咧係冇喐過。咁換咗一個咁薄身嘅半推拉嘅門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其實我哋呢一幅造景同埋個 sofa 之間咧，仲有70公分嘅距離。咁都比我想象中會舒服。咁有一啲覺得想有靠山嘅朋友，再加啲斗櫃喺後邊咧，咁我都覺得個位置係都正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依家 sofa 個位置啦，到我哋一個電視機嘅位置啦，我哋係有4.3米嘅正遠度啊，距離有4.3米正遠度。咁比翻以前大家要考慮呢個戶型係要擺咗個 sofa 再擺個餐廳嘅情況之下，就可能會舒服好多嚇。咁OK，咁其他嘅佈景，例如我覺得呢個地方都有心思嘅。咁點解咧？就係我哋見到好多嗰啲燈源咧，佢會收喺有縫嘅呢一邊。咁擺喺呢一邊有咩好處咧？就係我哋從入屋開始到任何嘅方位，你都見唔到條燈帶，除咗企喺呢度依家呢個位置。所以我哋見光就不見光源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亦都Snow 有考慮到喺入邊啊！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我唔係好中意見到成條燈帶。舉例嚇，我哋見到嗰個方位啊，我中意啲燈係收埋咗喺我睇唔到成條燈帶嘅嗰個環節入邊。我唔中意見到嗰一條，雖然我知道嗰個地方發緊光但係我希望我係好似呢種感覺咁，佢係滲出嚟。而家正面號，你見唔見到燈帶？見唔到啊！我滲出嚟嘅，即係我覺得呢一種光咧，我覺得係好正、好舒服。我任何方位其實我都見唔到佢但係佢係一個光源咯好隱私、好隱車嘅一種狀態好舒服咁第二個咧就係黑 sofa 啦同我自己屋企一樣，因為意識我哋限制咗好多部分啦。第二個就係入到嚟客廳開始嘅空間大咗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見到，因為我哋本身灣仔嘅廚房咧，佢有個好大扇嘅窗啦。我哋向北面。咁呢邊咧其實係向我哋西南面啦，同大家簡單講一講嚇。咁呢邊當然係我哋嘅主光源啦。咁當時業主嘅要求都係想通透啲，因為呢個廳真係我覺得真係太細啦。咁唯一一個咧可以令到大家聽住係129、113同埋140嘅兩個戶型0102都可以做到餐廚分離嘅狀態咧，就係大家取捨咗我呢度正前面嘅呢一間房佢講一講。因為當時覺得個餐廳咧放咗個 sofa 要有個本身嘅位置喺 sofa 後邊嘅，如果係放咗個餐台係放床條型嘅話咧就會好窄，
所以咧就取捨咗呢間房，因為餐廳同客廳咧係打通咗嘅話，係橫廳嘅話會比較舒服。跟住呢邊又做咗個隱形嘅話，就會一體化多啲。嗱呢個位咧本身大家可以理解就係一個轉角嚟嘅。咁轉角咧會有兩間房門對住啦，一個就係主人房，另外一個就係隔離呢個細房。咁呢個細房同埋個餐廳，同埋呢個廚房嘅關係咧，我哋會同時出現係129個戶型，140嘅兩個戶型，即係前面一座20、19、18座，另一02個戶型，都係會喺我哋廚房隔離貼咗間房。咁我哋特別係嗰邊02戶型嘅朋友啊，就好多都係呢一種，哎呀呢間黑房要唔要將佢改成同埋餐廳同埋個廚房做一啲連動咧？咁呢個係一種 case 啦，就係我哋唔打爛原先間餐廳嘅情況、廚房嘅情況之下，做多一間餐廳出嚟，就會係大概咁樣嘅樣。咁就令到成間屋嘅關係咧，就係成個餐廚同埋個客廳咧，係一個大嘅正方形，咁就無比通透啦。大家都有四邊都有採光，而且間屋好明顯係闊咗好多好多啊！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建議大家去做呢件事嘅。OK， 就算大家將呢間房保留4幅牆，但係呢個空間咁樣做咧，間屋大好多。同埋咧，如果係嗰邊做咗餐廳咧，我哋就會比較建議係做依家呢一種一體化嘅設計啊。咁啊，從我哋嘅客廳嘅呢個 boundary 啦，一直到北邊嘅窗啦。啊！呢一邊嘅闊度咧都有成應該係7米左右啊！咁呢個空間大家見到我哋保留咗俾大家嘅就係呢一幅好困難嘅電視背景牆，好困難。點解好困難咧？因為佢呢個顏色咧同好多種 design 都搭唔到嘅。意式可以，意式係好幸運地有黑嘅元素夠多，可以做到啊！而且佢硬板，並且佢光反射令得好犀利。所以咧，我哋會都比較建議啊，如果大家擺大電視嘅話，就可以當遮晒佢，遮住佢就好搭啦。啊，如果唔遮佢，我哋下邊擺坐地電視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建議大家盡量揀一啲顏色嘅搭配咧，係可以搭到呢一隻色嘅。啊，咁就咁樣出嚟嘅效果會比較理想啲咯。啊，因為呢一隻其實坦白講，佢個顏色係勉強搭到，但係其實佢本身個元素係中式嘅，係啊。中國嘅中式嘅啊，輕中式嗰種水墨啊，水墨啊，咁啊呢種水墨咧就難搭嘅，但係比較接近嘅咧就係我哋見到呢一邊有幅岩板啦。呢個係大花白定係大花白嚟嘅？係大花白，係啦，大花白。咁啊大花白係比較好接近嘅啊，大花同埋細花白、魚肚白都可以接近到我哋水墨嘅呢個狀態咯，因為佢只有兩種顏色啊，黑同埋白。咁呢隻咧係岩板啊，咁呢個咧就係啞光㗎，呢個就係啞光嘅岩板。咁如果大家想用例如用石材嘅話咧，石材嘅大花白同埋岩板嘅大花白最大區別咧喺邊度咧？就係石材會黑啲，係黑色嘅部分，石材會黑啲。所以如果大家對顏色要求好高，同埋個 contrast 要好大嘅話咧，咁呢一幅咧係我建議都係可以用翻做石。會係我覺得會更出彩。當然岩板而家實用性能都好好，亦都好好用啊！所以我哋會見到其實餐邊櫃嘅部分都係用翻呢一隻啦。咁呢隻就係用翻呢邊都係岩板一 set 個，一 set 個對應翻兩邊撞翻。兩邊可以即係 match 翻嗰個位置。OK 好啊！呢邊餐邊櫃就薄身嘅，係薄身嘅。如果做厚身嘅話咧，佢餐廳嗰個位置咧就會好細，而家就好舒服咯。而家呢個應該係1.3米，係啦，1.35米係嘛？1.35米嘅圓台。咁阿 Snowy 企住，我哋可以見到一個正常嘅成年人啦，喺呢個空間入邊啦，就會活動比較自如咯。啊，咁呢一張餐台咧，最多可以擺6張餐椅，4張就彈性啲，多地方行啲。啊，最多可以擺6張。咁 so far 我都覺得個空間係幾好嘅，係 OK 嘅。啊。咁我自己嘅意見喺邊度咧？我自己即係呢度既然加多咗兩個掣俾佢咧，呢邊本身有冇做個唔係標準電，即係做咖啡台嗰啲 coffee table 嘅要求？即係我自己會，既然業主提出係留咗電俾佢，我自己會對呢個空間我係會有啲理想，因為我完工前嚟睇地盤嘅時候咧，我見到呢邊兩邊加咗掣，我諗住呢度係會有嘅。咁依家加掣落去做啲咩嘅？其實係本身係放飄窗電嘅，
跟住個客咧就諗住，如果係打邊爐啊，或者係用其他位置咧，就可以用後邊啲掣。明白。OK， 因為我哋唔想破壞個地板。係。哦，我哋冇拉地巢。嗯哼，原先呢間房就拉咗地巢。係咯。我哋原先呢間房將佢改成即係鋪埋地磚之前，其實我哋都有足夠嘅做地插嘅可能個可能性啊。咁呢個我覺得係可以。不過又咁講，原台做地插都冇乜需要，因為都係拉條線。地插喺度咧，我都係要將條線咁樣兜出嚟，其實都冇乜區別。除非我做倒台，一體化倒台，我喺成張台遮住個地插，我睇唔到就好靚。呢個位置我覺得有高有低嘅，就非常之適合做一個半腰嘅 coffee table。呢一邊攞嚟擺兩部咖啡機啦，有啲手沖啊，嗰啲儀器啊，咁啊兩邊做櫃桶或者玻璃開蓋，因為呢個位咧，呢個位硬係有少少嘅西斜嘅。咁如果做一啲我覺得香檳金色或者灰波嘅面蓋咧，我自己會好中意嗰啲好靚嘅刀刀叉叉杯。咁我嗰塊玻璃球一掀開，啲客人喺度揀嗰啲器皿嘅時候，就會好有儀式感喺呢個空間入邊。OK， 好啊，得好啦。咁一體化設計咧，咁最後就係個主人房啊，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冇乜特別嘅，我見到就填咗我哋原先嗰個衣櫃嘅位置啦。係衣櫃就喺呢度。咁彎晒就每個戶型都係咁樣嘅，都係呢個 corner 度啦。咁就我自己覺得就主人房就冇乜好太多改動嘅地方咧，就其實113比我想象中賣咗咁多間翻嚟之後，我哋覺得即係入住咗覺得都幾大，都幾舒服啊。唯一就係當其時彎晒比較吸引大家啦，就係有曲尺嘅呢個飄窗台啦。咁就而家大家見到喺好多中山嘅新標咧，我哋會見到其實呢啲曲尺嘅底震啦，呢條震係會打得嘅，咁令到大家更加多個踩腳嘅空間啦。咁就算踩得，我其實都認為多咗啲空間啦，但係嗰個地方你又唔會攞嚟做啲乜嘢，咁反而係如果我哋有窗台嘅話咧，我哋係咪可以喺呢個地方擺啲飄窗墊啊，坐下啊，飲下酒啊，咁樣仲會比較舒服咯，咁樣嘅一個空間啊。所以我覺得就主人房佢唔會好多特別嘅嘢，但係我都覺得係精緻實用嘅比較實用嘅。好啦，咁就大家比較關心嘅一個嘢就出現啦。咁呢間屋咧就113平啦，4房2廳2廁啦。咁我哋喺原先嘅精裝嘅基礎之上咧去做改動嘅。咁我哋應該嚟緊咧會有好多展示俾大家嘅係一啲打晒咁滯嘅即係我哋嘅完成度係非常非常之徹底嘅。咁嗱都好幸運啦，我哋業主首先我哋感謝我哋嘅業主朋友啦，預交間屋俾我哋。從買賣開始啦，到裝啦，再到拍啦，做宣傳啦，可以交晒俾我哋自己玩啦。咁Snow 你可以分享一下你做完呢間屋嘅一個感受吧？感受啫，感受。其實你講話好開心得㗎啦。係啊，做咗呢間屋咧就係業主個信任咯，跟住仲有好開心話幫業主 design， 跟住係啦。咁大家高頭貴手啦，因為大家可能喺未來咧同我哋開始傾design 嘅時候咧，都可能會接觸到 Snow 啦。咁其實 Snow 你覺得你嘅喺設計方面嘅強項喺邊度咧？風格係意式，仲有原木風話會比較多。原木風同埋意式。原木風因為有好多嚇，大家會理解原木風就係日本嘅嗰隻。你係日本嘅嗰隻嘛？日式係嘅奶油風咯，即係奶油風奶油風，即係原木式嘅木作係主色調嘅嗰啲單位咁嚟緊我哋都可能會有一間俾到大家睇原木色調嘅咁最後咧同大家分享下最簡單粗暴直接嘅啦，就係呢間屋做咗幾多錢？全部加起身嘅話，差唔多係20萬幾。20萬幾包括啲咩部分咧？硬裝嘅，仲有定製嘅。明白。咁當然有啲家私係基本上業主自己買啦。咁其實呢間屋我見到最後嘅核算成本就係20幾萬啦。咁對於一個113到落地嘅單位嚟講咧，咁我都覺得呢個價錢係以我哋嘅手工出嚟嘅效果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非常之唔錯嘅。所以咧係啦，咁多謝大家。咁呢一期咧，我哋就主力分享咗灣晒嘅第一條俾大家睇到嘅裝修視頻啦。咁嚟緊咧，亦都係會有另外一個咧關於140方嘅單位，係一個5房嘅。咁都係由我哋 Snow 操刀，但係我睇個風格咧就有啲完全唔同。咁大家係咪喜歡咧？咁我哋下期再同大家繼續分享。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拜拜。